而家香港經濟低迷，苦海求天，我個心情到而家好肉酸㗎我。啱睇到個片段咧，真係好搞笑㗎。咁其實英文當中有冇啲得意啲嘅方法或者婉轉啲嘅方法講下咧？我哋窮嘅咧，等我今日嚟睇下。第一個咧，其實喺好多英文嘅文章當中咧都會見到嘅，就係 I am penniless。penniless 咧，即係話咧我身無分文咧，連斗零都冇，先都唔先下。而第二個咧就係 I am strapped， 通常咧都係講啦我手頭緊冇錢使啊。而第三個咧就非常之有趣啦，就係講 on a shoestring budget 咧，佢真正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用鞋帶咁少嘅預算咧去生活啊。接住落嚟呢個咧就係好多公司都會用嘅，就係叫 in the red， 講咧佢哋財務上嘅一啲赤字啦，即係虧損啊、負債嘅。而之後嗰個咧好多家庭主婦都好中意用噶啦，就叫 try to make ends meet 咧，即係話咧努力令到收支平衡啦。之後呢個咧 living hand to mouth 咧就更加形象化啦，有少少咧食咗今餐都唔知有冇下一餐。而之後呢一個咧就好多 DSE 嘅 reading 入邊經常會見到你就 trip 到我啲同學仔嘅，就係叫 by the skin of my teeth。其實佢真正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緊夠使，差啲就唔夠使啊！即係加埋呢一啲直情可以中譯英嘅表達方式，例如 tighten one's belt 就係勒緊褲頭帶啊 ，fall on hard time 啊，啱啱好咧遇上一個經濟困難、生活困難咁多講法咧，下次咧想表達我哋窮嗰陣時咧，就唔使咁單調一味講 I am poor 啦。